歡迎大家嚟到靜心說書。大家好，我係小桂子。今次同大家分享嘅書籍係有關時間管理小朋友版本嚟嘅。我會以幾分鐘同大家去分享當中嘅內容。你哋收聽嘅時候，不妨邀請埋小朋友一齊嚟收聽啦，然後仲可以一齊加以討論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傾下點樣可以改掉粗心大意呢個毛病啦。乜嘢叫做粗心大意啊？粗心大意呢，就係做嘢嘅時候唔夠細心啦，好容易出錯喎。明明識做嘅時候，就係因為唔小心而做錯咗。例如3+4就唔小心寫咗3×4喎。做功課嘅時候漏咗一題冇做，又或者做晒之後唔記得睇返之前有冇改正，將左或者右寫錯咗，調轉咗嚟寫，呢啲都代表係粗心大意嘅喎。小朋友，你哋做功課嘅時候，當下嘅心情係點樣嘅呢？係想快啲努力完成份功課去玩啦，定係專注喺當下嗰一刻嗰度做功課呢？其實我哋做功課嘅時候，當下我諗大概應該用1個鐘內做晒功課，或者你俾自己一啲時間，喺時間裏邊完成功課，就唔應該話做晒功課就趕住去玩，因為你咁樣做只會係快快做完，唔記得 check 功課，到頭來老師派翻份功課翻嚟嘅時候，你只會有更加多嘅改正要去改翻。或者考試同測驗嘅時候，我哋都要專注喺當下嗰份卷嗰度，唔好玩擦膠，唔好諗其他嘢，唔好諗住小息嘅時候去邊度玩。當下呢，我哋專注做好完成要做嘅事先。仲有喎，我哋做完功課或者做完測驗卷、考試卷嘅時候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啊？記住，我哋係需要由頭檢查一次份卷或者份功課，有冇寫日期啦，有冇寫名、班別啦，呢啲都好重要㗎。因為當你唔寫，老師又會圈你括弧，又要再寫過㗎啦。當我哋完成晒要做嘅嘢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盡情去玩，唔需要擔心。哎呀，聽日份功課有幾多嘢要改正呢？咁我哋就可以唔需要擔心㗎咯喎。小朋友，你哋做功課嘅時候有冇嘗試過小桂子以上講嘅方法啊？如果冇嘅，咁就不妨試下啦噃。小朋友，如果你哋係有其他方法，不妨話俾小桂子聽，同我分享下，留言話我知啊。好啦，今次就講到呢度先，多謝你收聽靜心說書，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